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歡迎嚟到我個頻道啦。咁今日咧係嚟一個深水埗嘅覓食之旅，一共會介紹3間餐廳。第一間咧就係西九龍中心6樓 Food Court 新開，我喺 Threads 度見到嘅一間叫做 Old Boy Chicken 嘅炸雞店。咁頭先見到嘅人龍唔使咁擔心，喺隔離間意粉店排到天昏地暗咁嘅啦。咁就唔係我食嘅嘢，咁 I don't care。咁呢一個餐廳咧，咁佢就喺 Food Court 裏邊啦。好簡單嘅 operation 啦，真係淨係賣雞嘅啫。咁呢個就係我嗌佢嘅一個嘅招牌個 full set 啦。咁 full set 裏邊睇到嘅就係你見到嘅嘢啦。咁分別就有4粒雞堡啦，咁另外有2隻雞翼啦，然後頭先你有見到嘅1隻雞下髀啦，有啲薯條同埋啲配菜同埋啲醬汁咁樣。其實真心話咧，就真係幾 simple。咁我嗌呢一個係佢嘅煙燻醬口味。咁因為我自己好中意食 barbecue 味，咁所以就 hit 中咗我。咁嘢食方面好唔好食咧？咁首先咧，所有嘢其實都 juicy 嘅。咁個雞下髀咧就賣相冇咁靚仔，因為佢剪開咗，可能 make sure 佢熟啦。而雞嗰個 nuggets 咧有啲料到，就係因為佢係用雞肉自己 mince 完之後再炸，所以食落去好肉地，同平時食嘅 popcorn chicken 係唔一樣嘅。咁而個雞翼都 juicy 嘅。薯條方面咧，佢加咗啲紫菜 shake 粉啦，可能要加翻少少鹽調味，但 otherwise 咧，我覺得其實成件事都幾 OK。如果我需要批評嘅話咧，我相信就係佢個擺盤唔夠靚仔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咧轉個頭咧就嚟咗呢一間嘅超哥印尼餐廳。咁其實如果由西九行過嚟10分鐘鬆啲，咁就係我所知係2個印尼華僑開嘅啦。咁嗌嘅其實都係啲麵啊、飯啊，可能啲炒菜，一啲比較簡單嘅嘢，佢唔係好 complicated 好多嘢嘅 menu 嚟嘅。咁嘢飲方面亦都唔係話好多種啦，咁其實佢個 operation 都比較簡單。咁而呢2盒咧就係我見到佢哋話如果要買就要早啲買嘅嘢食啦，咁我就諗住買定同屋企人分享嘅啫。鋪頭方面咧，全部都係冇 plan 凳噶啦，坐得比較親密嘅，即係亦都叫做唔係特別舒服啦。咁但係我會覺得都係嚟食嘢啫，咁都希望可能係食完咁快啲喐都係好事嚟。咁我就嗌咗杯珍多冰啦，同埋嗌咗佢個撈麵。咁佢個珍多冰好似25蚊。咁好足料，珍多比較軟熟啦。咁呢碗主食就係佢嘅撈麵啦。咁當中有豬皮啊、叉燒啊、肉粒啊、魚蛋啊、雲吞啊，料方面好足嘅。咁佢係一個酸酸地嘅麵底啦，麵底仲有啲芽菜。啲麵咧好彈牙，所以幾好食。同埋因為佢好多料，所以基本上你每一啖咧都係食到好多餸嘅，所以係好澎湃。價錢方面咧65蚊，我覺得價錢係非常之抵。咁好啦。咁轉個頭就係最後一間啦，咁就係一間外賣店啦，係喺2間餐廳嘅中間位置，叫味蕾烘焙。咁佢嘅名物咧就係佢嘅千層焦糖蛋撻。咁因為個價錢 CP 值好高，10蚊雞。咁我咧就本身都想買布甸包，但因為驚鬧交啦，咁所以最後就嗌咗佢嘅日式個芝士腸包啦，嗌咗佢個煙肉麵包條啦，咁另外再嗌咗個咖啡酥嘅 toast 咁樣，再加埋2隻蛋撻，就拎翻屋企就同屋企人分享啦。哇！佢個價錢真係好抵，69蚊，比起我喺尖沙咀買應該平勁多。咁至於好唔好食咧？咁我就因為都公平啲翻熱咗去食嘅。咁個 toast 咧，我覺得還好啦。咁而個煙肉包咧，其實睇落去有啲似嗰啲法包，但其實食落去一啲都唔似。其實個面都已經唔係好特別似，因為佢好 smooth 嘅，係好食嘅。個芝士腸包有驚喜。咁個千層蛋撻咧，酥皮非常之脆，蛋漿如果再滑啲咧，我就覺得好好食。咁 anyways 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今日嘅頻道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